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大家收聽2月11日天氣財馬預測。而家12:05，我啱啱收工啫。把聲都收埋，因為做足咗今日就真係基本上冇間斷做嘢。啱啱過去貴日啦，破財日，但係因為咧佢個破軍星化祿咧起得翻個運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咧，我分享咗一條四重彩中啦，即場分享咗兩條三重彩咧，幫啲馬群咧都中咗嘅。但係聽日丙日咧就係之前有一日咧係破得好誇張嘅一日嚟㗎，但係其實化祿高咧有時爆冷都有個譜嘅，咁我覺得就係咁，布文潘頓玩咗幾日嘢啦，咁聽日會係點咧？唔知，咁聽日咧如果係睇練馬師裏邊嚟講咧，姚本輝係其中一個咧，即係啲馬真係好靚嘅，咁另外咧毛偉傑咧，亦都係而家練馬師王咧大熱添嘅，咁佢哋兩個雖然唔係話最多嘅馬，但係都分別有一啲唔錯嘅馬嘅情況，我覺得而家咧，因為聽日咧佢丙日咧就唔會話可以我哋3、4、5 win 啊，咁應該好難㗎啦。咁但係咧只能夠咁講，有啲人就極差嘅，好似我講其中一個人巴道差真係差到落而家嘅。我有隻馬好中意，我都唔敢買佢㗎啦。咁過埋今個月先咯。咁所以聽日咧亦都係難捉騎師，難捉練馬師，潘頓仲要熱到1.45倍添。咁你信唔信佢？我就真係見到佢騎咗好多隻好靚嘅馬。我覺得拖咯，或者你有隻冷門就拖翻佢咯，情況就係咁。預祝大家贏錢。我聽日係全個月最差嗰日嚟嘅，臨場唔敢分享㗎啦嚇。嗰日丙日咧就講過巴道咧有機會咧罰停賽，到而家都未罰喎。佢聽日咧又遷移宮又化忌啦，我都唔知啊。我中意咗佢有隻馬好靚啊，但係咧我都唔敢買巴道啊。既然佢唔係好多馬，唔好理佢啦。之前有講過咧，韋達同潘頓係整走咗兩隻馬，騎得唔好啊，兩隻馬拉咗倉。仲有金鑽精靈，咁金鑽精靈搏啦啩，我覺得即係贏唔贏到一件事，我相信一定用心跑啦，大家都仲係唔玩嘢嘅。咁呢場馬睇到隻風雲個模式係靚翻，一檔希望呢次近翻啲啦，咁個情況就係咁。二場好亂啦，跟住咧三場瑞奇威風啦，我上次都講靚咗啊，跟住之後跑到個第三啦，但係隻馬啲姜口唔好穩定。其實咧第三場咧阿賀賢。大家都見到嘅，我嗰日分享都係因為分享賀賢嘅馬。咁賀賢大家都見到一樣嘢，就係話佢而家呢手馬咧起得呢個人2個禮拜嘅馬咧起得好好。北海道今季最靚嗰一次嚟嘅，潘頓騎上去，其實佢上名率高，都玩過一次第4啦。但係其實咁講，靚又騎翻上去，賀賢手風又好。起碼呢隻馬一定唔會係好熱咯，咁唔熱嘅時候就可以調翻轉攞去做膽啦，即係潘頓好似上次咁樣啦，美麗第一咪贏咯，10倍咪贏咯，其他嗰啲咪拉咯，個情況就係咁。咁所以呢場打升嘅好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呢隻馬靚，最奇威風又好，活力精神亦都係嗰個，我覺得而家個狀態係做得好好個情況就係咁。跟住就再去到5場提一提啦，品德寶寶咧上次就係咁啦，佢而家呢個情況咧就係放頭片後追。一定唔會衰，今次係一檔人擺前啲，佢均速大步馬照攬都得嘅。我最中意就係枕頭之星啦，巴道騎我點算我唔知會唔會有第4我唔知啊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聽日3T 場合有機會爆冷嘅，攞2號品德寶寶同枕頭之星4連環全餐搏佢冷，或者你直情加啲冷門落去，我覺得有得咁樣淋咯。但係即係枕頭之星，即係我好想隻馬贏，但係巴道即係會難啲，隻馬亦都持續第4，咁4連環都起碼仲可以拖啊嘛，咁我諗第6場都你冇得拒絕買潘頓隻勁沙塵啩，過去6場係3 win 3個第3，咁你始終都係好準咯。咁呢場半冷裏邊就肯佩斯隻馬真係靚，但係都係啲姜口有啲問題。上次魅力之後個信心落飛咧，隻馬咧仲比上次靚咗嘅，呢個係嗰個情況。打升另外就係8場，咁其實係咪呢個打升咧？我覺得一樣嘢，福星小子。就唔到你唔信嘅，隻馬係靚嘅，但係咧每一次佢俾人忽視，佢臨場回飛佢又喺度。飛輪霸
我覺得一隻即係偏向真係一隻好準嘅馬，或者跑快曲，你再加上一檔嘅，我覺得咧呢隻馬咧都好難會甩，我覺得都要喺度。咁91加多一隻馬就全餐，我覺得咧一係加一，一係加二喎。咁一就係交流龍區，睇下你唔嚟追。如果你追我買交流龍區，我唔嚟追咧，電源之區都係追嘅喎。但係問題咧，電源之區就唔嚟追佢都會追嘅喎，即係佢好怪嘅喎。電源之區咧其實咧。布文上次隻唔去都去電源 G 區啦。第二樣嘢電源 G 區係好中意持續上命嘅，即係佢好開咧。第二個禮拜再出都上命㗎，佢持續好多場㗎，可以㗎。咁起碼肯定係冷門咯。咁所以我覺得菲林百加福星小子搭多一隻馬全餐啊，睇下搏到邊隻冷門入嚟就係咁賭。咁啊，聽日 kick 嘅一日嚟嘅啊，輸頭嗰幾場輸開錢就唔好追，我打星都係打2場啫啊。臨場我就唔敢分享，因為我聽日係最差嘅啊。咁除非我連續贏咗好多場，我先分享俾大家，預祝大家贏錢。